肇慶新區又迎嚟咗花開滿城嘅季節啦。其他地方嘅花散收收啦，就好難拍到啦。我哋今日咧就去呢個肇慶新區鹽陽湖睇睇，因為咧嗰度嘅月季島嘅花咧係開到比較集中嘅。順便咧帶大家睇下咧鹽陽湖嘅魚到底多到咩程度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哋而家咧就喺呢個肇慶新區華僑城對面鹽陽湖嘅月季島上面㗎。我哋後邊咧就係呢個月季島啊。而家就係2、3月份春天啦。月季島嘅月季花啦，同埋呢個黃蜂花梨木咧開到就係比較靚嘅。今日我就帶大家過嚟睇下。而家就係早上8點半鐘。大家可以睇到咧，呢個天色咧就係唔係好靚嘅。我喺呢度要同大家講下咧，肇慶咧畢竟咧都係廣東地區嚇。呢個2、3月份咧，真係俗稱廣東嘅2、3月天咧，天氣係稍為差少少嘅，多雲啦，同埋潮濕啲啦。廣東都係咁啦。大家睇翻啲月季花，而家都可以睇到啊，月季花就呢個月份係開到好靚嘅。同埋前面嘅黃花風鈴木都開到比較靚。呢個鹽陽湖咧，其實除咗呢兩樣花之外咧，依家呢個時候咧，都係會有宮粉紫荊啦，就係學名稱嘅洋紫荊啦，都係開到比較靚嘅。不過喺下一個島上邊，我睇下幾時有時間咧，帶大家睇下。我哋可以睇到啦，而家嘅早上8點半鐘咧，都有好多靚姐喺呢度影相嘅。嗱，咁多花咧，我拍咧就冇意義嘅。咩時候咧，你哋揸緊時間過嚟咧，拍翻啲靚相啦，然後發下朋友圈啦，咁先有意義嘅。我先帶大家粗略咁睇睇先嚇。現時咧其實都係盛開期啊。呢個盛開嘅期間咧，係大概會保持3個禮拜左右嘅。你要揸緊時間過嚟睇啦，因為遲咗咧，花咧就唔係話冇得睇，就可能盛開但係冇咁多咯。因為呢個月份咧，正正就係呢個月季啦，同埋黃花風鈴啦，同埋呢個洋紫荊咧一齊開花夾埋嘅時段啦。如果其他時候嚟咧，黃花風鈴木咧應該咧就會謝㗎啦。洋紫荊開花嘅時間會長啲，其實月季開花嘅時間都會長，但係咧慢慢咧就會冇咁多冇咁密啦，就係冇依家呢個月份睇到嘅咁滿花啦。你影出嚟嘅相咧就會冇咁靚㗎嚇。想話影相發朋友圈咧就要揸緊時間啦。其實咧，肇慶新區咧每個月份咧都會有唔同嘅花木景觀去觀賞嘅，譬如啦二木棉啦、紅花風鈴木啦、落羽杉啦、美人蕉啦，同埋其他好多我哋講唔出品種嘅花啦。其實每個月份都會有1個2個地方係可以睇到一片一片嘅花嘅。就係有啲時候我哋比較忙，冇用心去留意呢啲嘢咯。其實肇慶新區鍾意種花嘅人嚟講咧，就會比較啱咯。有時唔好話自己種啊，即係開花期，我就啱個時間喺呢度行下，其實都係比較舒服嘅。好少城市咧會話好用心咁樣去經營呢啲嘢，即係好似呢個月季島咁樣啊。啱開始嗰年咧，好多人會話，又咪開過一年，以後又冇㗎啦。唔係㗎。呢個月季島嘅話咧，我知道嘅嚟睇咧，已經係有3年時間㗎啦。都係保存到好好啊，每年都會堅持到有呢個花開。俾鍾意花嘅市民啦，可以有個地方賞下花啦。你話春天咁唔嚟賞花去做咩啊？係嘛？春天梗係要做翻春天嘅嘢啦。發翻個春天嘅朋友圈，咁先至話完美啲㗎嘛。好啊，咁我哋而家再睇睇啲黃花風鈴木啊。我哋而家咁個天氣咧，其實嚟講啊，拍攝效果已經係好差好差㗎啦。如果你現場過嚟睇嘅話咧，會比我哋而家呢個攝像機拍出嚟嘅效果會好好多嘅。因為冇感光咧，機器啊始終睇出嚟嘅嘢咧，會比我哋肉眼差好多嘅。
如果你自己過嚟睇嘅話，咁就記得影返啲靚相啦。呢個黃花風鈴木嘅林呢，應該我印象中記得呢，就種咗有5年左右㗎啦。依家嘅花呢，就係越開越多啦，因為樹大啦嘛。以後嚟講呢，應該呢度會更靚嘅。你睇前面啦，都已經有2個人喺度影相啦。有時唔好講話影相啦，自己過嚟坐下呢啲地方都好舒服嘅，帶張凳仔。好啦，咁花就睇到呢度啦。我頭先呢喺湖邊嗰陣呢，見到好多魚㗎，我帶大家睇下。我就喺湖邊呢，咁樣逛逛呢，都見到有好多魚喺湖邊食草埋堆嘅。呢個就有2條鯽魚啦。再往前行呢，我又拍到啦，有好多鯇魚啦、鯉魚啦咁樣。峴陽湖呢，就係一個活水湖嚟㗎，佢啲水呢，全部都係九龍湖水庫流落嚟㗎。可能因為咁啦，呢度嘅魚呢就比較多啦，又大，同埋可能湖邊嘅水草啊比較充足。我行咗一陣呢，都見到湖邊好多魚。有時間嘅朋友呢，大家可以過嚟睇睇。你話而家想揾到啲咁近距離可以睇到咁原生態嘅地方呢，比較少㗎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呢期嘅肇慶新區月季島呢，就睇到呢度啦。咁對肇慶新區有其他房產方面問題嘅朋友呢，就可以加我呢個視頻右上角嘅微信，或者直接撥打我呢個國內電話聯繫我㗎。肇慶大房哥，專業賣好房。我哋下期見。